2月18號都重要的日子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講完，今日呢要同大家講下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嘅點嘅，相信大家都期待咗呢個遊戲好耐啦。都相信有啲觀眾都睇到有啲預告片嘅。咁依次條片呢就係講下我個人嘅點對呢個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嘅。咁點解要講到2月18號呢？因為呢，我哋嘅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就喺今個月嘅2月18號，也即聽日推出啊。咁所以呢，但係絕對唔係我冇錢嘅原因，話唔到俾大家睇。你哋可以睇阿神或者小波子玩嘅。咁喺我哋影片啲之前，請記住我哋頻道同埋撳個鐘掣，撳個讚，以免繼續知道我拍更多嘅片嘅最新通知。咁我哋今日呢，主要係嚟講我哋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嘅依啲點嘅。咁我哋會一邊玩三角洲行動，一邊講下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嘅點啦。好，咁我哋準備直接開始吧。咁我哋而家以我哋個人嘅點啦，呢條片按照我個人嘅點嚟講嘅，但係如果大家有任何嘅意義嘅話呢，就唔好咩啦，唔好有嗰啲意義啊嗰啲嘅，個人嘅出只係。好，咁我哋呢就係依照佢哋放出嘅預告片呢，就會見到我哋會同呢個 prototype 會有啲會面嘅，有可能呢喺入邊呢，可能會同打交嘅都會可能係啦。咁跟住依照佢嗰啲對白呢，就好似話Puppy都好似會係佢嘅，跟住呢，我哋嘅主角本人呢，就係根據上一章啦，同埋根據上一章同埋我哋嘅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記得再講添。好，我哋繼續，對唔住。好，咁我哋呢個 Puppy Playtime Chapter 5呢，就可能會有同呢個形體，即係我哋嘅 prototype 會有啲正面衝鋒，可能會打交嘅。咁呢，都可能佢只係打交，同我哋打交嘅同時呢，可能只係露下手啊，露下腳嘅。咁可能呢，呢個指住呢，呢個 Chapter 5呢，可能並不是我哋嘅最終章嘅，因為如果我覺得 prototype 如果真係露手露腳嘅話呢，咁我哋 Chapter 6嘅話呢，就可能就係真係會同我哋嘅 prototype， 即係我哋嘅原型體打嘅可能。跟住佢哋嘅預告片俾到嘅嗰啲新角色啦，仲有啲新角色，通常都係嗰啲反派啊嗰啲嘢嚟嘅。
跟住呢，我哋都講到反派啦。咁我哋呢次主要反派呢，應該主要都係有兩隻嘅，一個就係紫色長頭髮嘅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係啦，跟住呢，我就覺得呢，係咪唔係覺得係我哋主要第五章嘅主要反派喎？我覺得就係長頭髮嗰個，跟住同埋嗰個細粒仔嘅，相信大家都知道邊粒細粒仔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嘅手係有兩個身嘅，主要一個就係灰色啦，跟住同埋好似有一個黃色手嘅，好似定係咩啊？我覺得係有灰色。定係冇啊？應該有。好，咁我覺得依次根據佢哋嘅預告片呢，我哋嘅手呢，第一隻好似黃色手，主要係嗰啲做嗰啲就係轉化能量嘅，係啦，轉化能量嘅點轉化法呢？即係可能好似嗰個《Puppy Playtime Turtle》入邊嗰個黃色手、乾綠色手啦，咁應該都有啲唔同嘅佢嘅生活方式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嘅好似係咪灰色手啊？佢應該就係嗰啲可以用比較大力啲去咩嘅，應該係啦。跟住我哋講到嘅 Chapter 5點解可能會係我哋嘅 Chapter 5我哋係最終章呢，主要都係可能我應該都會有好多人就係覺得 Chapter 5係最終章嚟㗎啦。但係我個人認為呢 Chapter 5並不是最終章咯，可能咁呢點呢，都要可能喺 Chapter 5嘅遊戲畫面嗰度睇下最終嘅反轉，咁嘅話呢，可能真係prototype可能真係話之後仲有一個最終大 boss 都話唔定嘅。係啦，跟住呢，我哋都唔知目測，如果真係有嘅話呢，我哋都唔知最終大 boss 係咩，我哋都要睇下 Puppy Playtime Turtle 5呢隻 game 出咗之後，我哋睇到個結尾啦。係，跟住呢，就係我哋嘅藍色手呢，主要會係多咗頂花嘅，會係感覺主要嗰頂花呢，就係你見到嘅話呢，係一啲細微嘅表情嘅，你都會見到。你咁講到表情啦，你就會講返黃色手嘅點解呢？因為嘅黃色手呢，係依照佢嘅能量呢嚟睇下佢有幾多能量嘅，譬如係佢有冇能量嘅，睇下有冇能量嘅。咁啲問題呢，我哋就係哇！咁樣睇呢，就係我哋黃色手呢，我哋個背上有個表情，開心嘅話呢，即係有電。跟住冇表情，即係灰色嘅話呢，就係冇電啦，即係好似唔同綠色手嘅應該。正常嚟講，梗係唔同綠色手啦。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？
哇！跟住我覺得點解唔係我哋嘅775唔係我哋嘅最終章呢？因為主要佢哋講到6呢個數字嘅主要，因為佢講到6，如果佢喺嗰度講到數字6嘅話呢，咁可能真係有我哋嘅第6章嘅之後可能係啦。咁以上呢啲全部都係個人猜上嚟嘅，即係個人嘅諗法啦。希望大家都唔會有啲異議啊、抗議啊，即係都唔會咩啦。我呢啲只係我個人嘅諗法嚟嘅啫，希望唔會引起嗰啲抗爭啦。哇！跟住講返我哋嘅主要敵人，我哋主要敵人呢應該會係我哋嘅嗰個長頭髮紫色女人，係啦，我哋喺呢條片就簡稱到長頭髮紫色女人啦。因為佢隻腳係長頭髮，跟住再加佢真係紫色啊嘛，跟住佢都係女人嚟，呢個名都正常掛俾佢。咁呢隻長頭髮紫色女人呢，都講到啦，佢係長頭髮嘅，咁佢呢可能個能力呢就係操控佢嘅頭髮嘅，應該佢啲頭講到佢紫色噶嘛，咁頭髮就係紫色嘅。咁佢哋攻擊手頂呢都會係頭髮，喺預告片我哋都會見到佢會用頭髮嚟幫助我哋主角嘅。佢會用長頭髮嚟幫助我哋主角嘅，咁呢佢都可能可以就係增加自己髮量同埋長度嘅。跟住我哋嗰個預告片俾到嘅有1秒嘅畫面呢，係有我哋嘅新怪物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嗰4怪物呢就俾到1秒，咁所以我哋唔知佢仲有咩功能用啦，係嘅。咁我哋呢，唔好走住，影片未完㗎，唔好走住。點解未完呢？原因真啊，又係呢，我哋原因呢，原因就係呢，我哋嘅對唔住。OK，我哋影片未完嘅原因呢，就係呢，我覺得你哋講得唔夠詳細啲嘅，跟住呢，我哋嘅場上呢都見到我哋P3嘅場景呢就好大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覺得呢就係Chapter 5呢，應該我覺得唔係最終章嘅，因為佢會俾到個6呢個數字出嚟寫，係啦。咁如果係依照大家嘅，如果係你哋咁諗法嘅話，歡迎大家留言。咁我哋呢次呢條片就到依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呢，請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再加撳讚，開啟小鈴鐺，繼續收到我哋最新影片嘅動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大家拜拜。